最幸福嘅一刻，因為就係同我哋台下我哋咁多位一齊度過嘅。Thank you。好啦，Joey呢個時候咧，你仲有冇啲咩想同大家講啊？哇！咁突然你 shock 當然要今日咧要好多謝所有幫我有份籌備呢個生日會嘅朋友啦，即係你大家唔好睇一個生日會同一個演唱會，其實所籌備嘅功夫、準備嘅時間其實都差無幾㗎，因為要做嘅嘢都喺度。咁要多謝譬如阿全啦、Kids 啊、幫我做聲嘅文啦，跟住冇諗過阿文會喺度令到我唱得咁舒服啦。咁要多謝之前我哋安排呢個啲小朋友過嚟嘅一班義工朋友啦。咁多謝我嘅所有嘅工作人員啦。我哋化妝師、髮型師咧，其實琴日又係同我一齊做嘢啦，然後今朝早大家一齊勁咗咁樣飛翻嚟啦，多謝助手啦，多謝仲有邊個咧？我仲有乜嘢？哦，仲有你哋，你哋一定今日好多節目要夜晚要食飯啊嗰啲啊，但係你哋過嚟同我呢個上半場，咁我都好感動，好多謝你哋。咁希望我哋每一年嘅生日咧，頭先咁講咧，我都有機會，我都有諗過喺第時唔一定喺香港度搞嘅。咁但係如果有一個好靚嘅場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咯，可唔可以啊？大家物色下咯，咁希望每年最重要都係大家坐埋一齊慶祝呢一個開心嘅日子啦。多謝我媽生我出嚟啦，多謝佢啦。雖然佢今日冇喺度啦，但係我哋佢知道嘅，係啊。咁仲有啲咩要多謝啊？多謝你自己啦，真係。冇多謝自己啊！冇乜嘢要多謝㗎啦，我都其實都係咁啊。都唔知點解要多謝自己，多謝自己。因為你 inspire 咗好多人嘅，真係。係咯，咁多年都堅持啦，自己覺得啱嘅事情啦。咁然之後，亦都喺過程裏邊有好多嘅挑戰啦。然之後，原來話俾自己聽，哦，我都得嘅。咁跟住喺喺呢個過程裏邊，同自己講，原來有啲嘢你相信可以就 OK。咁原來又可以 inspire 到大家。咁希望我繼續可以成為大家努力嘅原動力咯。係啊。大家都一定要繼續支持祖兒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去到最後啦，咁我哋下年如果真係再有嘅話咧，都真係要見到各位喎，好唔好？都係冇口響。好啦，不過咧，我想講翻啊，中意今年好似聽講你會有啲新產品推出啊？其實就諗咗好多年㗎啦，即係我就好想咧因為我自己好中意呢個節日嘅中秋節，咁我今年咧希望出自己嘅月餅，可以率先俾大家望下先，我哋呢啲好有計劃㗎啦。嫦娥奔月啊，係嫦娥啊。鵝啊。嫦娥奔月。咁有一隻兔仔耳朵嘅鵝嚟嘅，咁呢個諗法咧，終於喺今年即係可以實現。咁唔知大家會係有冇興趣咧？咁如果你反正都要買月餅送俾人或者自己食嘅，咁咪即係買我哋呢度啲月餅咯。因為咧，我哋嘅所有嘅呢個扣除開支之後咧，我哋亦都係我哋做善事嘅。咁到時又可以食月餅，又可以做善事啦。咁係啦。咁所以希望大家會多多支持啦。到時候我哋嘅組長會同大家接受呢一個 order 啦。十打八打在所難免㗎啦。係啊，送禮自奉必屬佳品嘅係。咩餡啊？其實我都諗緊啊，我唔好咁複雜嗰啲咯，即係我榴蓮啊。好難估㗎呢個。好鬼重口味，應該未必係㗎啦。我都係嗰啲比較失途少少咯，奶黃嗰啲咯。都多人中意嘅。
係啊係啊，今日我哋諗到一個味嘅，唔鬼記得咗，花生醬嗰啲，講笑啫。啊好啦，到時大家咪知咯。哦，燒鵝味啊，我哋有諗過，深井燒鵝味。應景嗰個都 OK 喎，係啊係結合主題應景係。好啦，咁講完㗎啦。咁大家記住到時留意，哇 sorry，到時留意翻呢個最新嘅 update，咁啊千祈唔好錯。